各位同學，我哋今日溫習一下實用文寫作專題文章嘅體例格式同埋引言結論嘅寫法。首先，我哋睇一睇呢嗰個常用嘅格式。專題文章入面呢，最重要嘅呢，其實就係個標題。留意啦，個標題呢，我哋就針對個內容呢，嗰個重點呢，就寫出嚟嘅。但係千祈要留意一樣嘢，就唔該大家同學唔好喺個標題入面呢寫上專題文章呢幾個字，我哋唔需要咁樣寫明嘅。咁其餘除咗專題文章嗰個標題之外呢，我哋仲有一樣嘢，就係喺標題下面靠右呢就寫上個署名。例如記者乜嘢名啊，或者你係會長乜嘢名啊，咁樣寫出嚟。咁除咗呢度之外呢，其餘呢就當係一篇普通文章去睇得啦。即係包括咗有引言啦、主體啦，主體又分兩個重點啦，同埋結語。咁如果有需要嘅時候呢，我哋可以加入呢小標題。咁其實個小標題呢，最主要係方便閱讀嘅，咁有或者冇呢，唔係太大嘅分別嘅。好啦，引言。引言呢，第一樣嘢我哋見到用唔同嘅顏色去睇啦，通常呢就會包括呢就係3至4樣嘢嘅。第一樣呢，就係個背景。為咗響應釋密社嘅呼籲，提高對源頭減廢嘅意識，咁其實而家呢就係嗰個背景呢，就係話而家釋密社呢就呼籲人呢就去捐出一啲物件啊咁樣嘅。咁跟住第二樣嘢啦，咁我哋而家搞咩活動？呢個第一啦，學生會呢就所以舉辦一個斷捨離嘅舊物重生計劃。好啦，咁第三樣嘢呢，就係包括咗呢一個計劃個目的啦，為舊物帶來呢重生嘅機會，也讓大家呢培養正確態度同價值觀。希望同學能踴躍參加。留意下，大家同學引言呢，通常呢我哋就會包括呢幾樣嘢嘅。咁第一樣嘢就係個背景，第二樣嘢就係個目的。咁但係第三樣嘢呢，即係嗰個計劃呢，我哋就視乎呢嗰個題目嘅要求啊、需要咁樣去寫落去嘅。咁但係背景同目的一定有嘅。咁仲有一樣啊，大家同學留意啦。咁呢個呢，其實我哋用一句簡單嘅説話呢，就帶出下文嘅。大家同學可以諗下啦。咁我哋如果寫完啦，能踴躍參加之後呢，冇呢，咁其實唔係咁好㗎。咁我哋可以呢，以下呢就簡介呢個計劃嘅內容同好處，咁樣呢句呢，跟住再寫落下文呢，咁其實就會自然好多、順暢好多啦。咁請同學留意嘅。咁所以呢，就應該包含咗4個部分。好啦，至於結語呢，通常呢，我哋會分開2個部分嘅。第一個部分呢，就係總結上文啦。總結上文嘅意思即係話我哋上面2個主題重點嚟講啦，究竟係寫啲乜嘢啊？咁譬如話啦，呢度嚟講啦，就係呼籲呢啲人呢，就唔好減少浪費啊，即係根據咁樣做嚟講呢，就從中得益啊。咁呢個係總結上文。咁第二樣嘢啦，就係呼應個語境。記唔記得頭先我哋講個語境啊？呢個語境嚟講呢，就係呼籲啲同學參加嘛。咁所以呢度就叫出啦，再用2句説話度呢去講啦，就讓我們踏出第一步，參與呢個斷捨離舊物重生計劃，為地球嘅源頭減廢吧。咁呢一個呢，就係呼籲同學參加。專題文章呢，要留意嘅地方呢，最主要就係呢幾個地方啦。咁至於主題嚟講呢，仍然都係分2個重點去寫嘅。咁我哋呢個專題文章就溫習到呢度為止啦。